大家好，我係 Miss K，咁啊非常之感恩大家嚟到我鋪頭，我自發去幫大埔火災嘅亡者就接1008朵蓮花啦。咁我哋買咗25000張蓮花紙，咁已經咧3日裏邊9場咧，我哋已經接咗1400朵噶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剩翻嘅紙唔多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就會拍條片俾大家，咁大家咧可以咧去到任何嘅衣紙鋪，咁你都可以問佢哋咧就買呢個9品蓮花紙。每一間紙紮鋪咧佢都會有唔同嘅款，大部分都係差唔多，都會寫翻極樂世界就可以啦。咁有啲朋友問我會唔會普通嘅花紙啊，甚至乎係一啲摺紙殼嘅紙得唔得啊？咁其實個意義會有少少唔同咯，因為佛教咧，蓮花係代表清淨，咁佢上邊會有經文。咁佛教嚟講咧，接一朵蓮花送俾往生者，希望往生者可以坐住呢個蓮花去到西方極樂世界，所以張紙咧係比較重要嘅。無論你嗰張紙係唔同嘅顏色啦，甚至乎好似呢一張咁樣啦，佢有呢一個淨土嘅淨土文啦，即係呢個極樂世界嘅淨土文啦，都得嘅。咁但係花紙咧，我就真係唔建議啦。咁咧佢咧，你買嘅時候咧，佢一沓咧有晒9隻色嘅。咁每一沓咧，大約咧每一個顏色咧，大約都有成10幾20張。咁你可以咧，差唔多咧一沓咧都可以接成幾十朵噶啦。我哋咧每一朵蓮花，我哋只需要15張就得噶啦。咁15張咧，如果你係15張同一個顏色的話咧，你出嚟嘅效果咧就係同一隻色嚟嘅。但係如果你想個花葉係一個色，上邊花蕊係另外一個色咧，咁你就選擇10張花蕊嘅顏色一模一樣，然後5張係花瓣嘅顏色。咁你就都係等於15張。咁好啦，我哋點樣去接呢？咁我就想介紹，我就想拍一條片。咁大家咧，如果識咗之後咧，咁就可以翻去咧買啲蓮花紙，可以自己接。如果你能夠聽日12月2號送6點鐘送到嚟咧，我哋會喺12月3號下晝嘅6點半，我哋會喺大圍嘅一個化寶場裏邊咧，將大家嘅所有嘅祝福咧就會進行化寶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送過嚟咧，係可以送過嚟嘅。聽日下晝6點鐘。平時咧，其實你哋接蓮花咧，學咗之後咧，當然啦，人生無常。如果你平時可能有朋友走咗，或者有屋企人走咗的話咧，其實可以用9朵蓮花，可以圍住佢個棺木擺喺裏邊，送佢最後一程。亦都可以做一個圓滿，就係108朵。108朵咧係啱啱好咧，可以擺晒喺成個棺木裏面，連埋佢個身體啦，同埋咧佢喜愛嘅一啲書籍啊，甚至乎佢嘅衣服啊，可以一齊去化嘅。咁咧個出嚟咧個棺木咧係非常之莊嚴。所以咧，如果大家學咗之後咧，身邊有朋友啦，或者自己平時都可以攞嚟供祖先嘅，接一朵擺喺祖先嘅位置，然後咧到清明重陽嘅時候，可以帶接晒嘅蓮花，然後去到佢嘅靈位前邊，然後就可以拎去化寶，同你哋平時化嘅嗰啲金銀衣紙係一模一樣嘅。不過呢個咧就更有意義，咁咧佢咧就會係祖先可以乘着蓮花去到西方極樂世界嘅意思。咁我呢條片咧就會教大家，咁大家就唔使擔心，我會唔會接咗啲蓮花擺喺屋企會惹到啲乜嘢啊？其實唔使擔心太多嘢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少少嘅祝福，亦都係少少嘅心意。咁一陣間咧，我都會都會分享俾大家啦。咁當你接完蓮花之後，可以做一個回向咁樣啦。咁等於你哋大家嚟到我鋪頭之前參加過9場嘅朋友仔，都可以再喺呢條片度回顧翻睇翻，記得點樣去接呢一朵蓮花。咁首先咧，我哋要預備咧15張紙啦。咁我今次咧就有
兩隻顏色，咁我就做一個兩個顏色嘅俾大家睇。咁我就會咧上邊呢個位置咧，我就會揀咗黃色；下邊個葉嘅位置咧，我就揀咗綠色。咁所以咧，我黃色嘅紙咧，我就要10張；綠色嘅紙咧，我就要5張。咁每一張紙咧，佢都係方形嘅，佢會有分前後，一邊係靚啲，一邊係冇咁靚嘅。咁咧，你記得啦，如果你本身係咁樣去接嘅話，將個靚面覆入去咧，你下一張咧都係一樣就得噶啦。但係咧唔緊要嘅，就算你調亂咗都冇問題。咁佢出到嚟咧個紙咧就會係一邊係靚面，一邊係雅面，一邊係靚面。但係如果你全部都係同一個方向咧，你出到嚟咧，你就會見到全部都係靚面嘅啦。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你自己可以少少嘅設計嚟嘅。咁咧一張紙係方形啦。咁首先咧我哋係對折，咁樣對折，咁樣對折。記得你接嘅時候咧係一個靜心嘅一個練習嚟嘅。咁所以咧你唔需要太心急，可以慢慢接。記得啲邊咧係要對齊，如果唔係咧陣間你對花咧就會好歪噶啦。咁如果你有一啲旺星嘅朋友，你想接俾佢咧，其實你都可以咧，一家人一齊接嘅。因為當我哋身邊有家人啊，甚至乎一啲親戚朋友啊旺星嘅時候咧，大家咧都非常之悲傷。咁而呢一個接蓮花嘅一個我哋叫佢做一個善業啦，係好好讓家人可以坐埋一齊，將個悲傷借住呢個蓮花變成一個祝福，送俾往生嘅家人或者朋友。所以咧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靜心活動嚟嘅。大家做嘅時候可以試下揾網上邊一啲你哋想聽嘅一啲佛號啦，咁一路聽住，讓大家個心平靜。咁接108咧，大約咧幾天咧就可以做到噶啦。咁就可以讓咧有時啲老人家未必可以如數，未必可以識誦經，咁佢哋就可以借住呢個蓮花去送上最後嘅祝福。不過可能咧老人家未必可能做到反蓮花葉嗰個步驟，大家可以分配媽媽你可以接呢隻船仔，我哋就去分配做反蓮花。咁大家分工合作都係一個好好嘅家庭嘅一個善念嚟嘅。咁首先咧，我頭先就講啦，第一步將個紙接咗咁樣先，中間你就會有條線，然後咧我哋就將左右兩邊接埋變成咁。記得咧中間呢一度位置咧留翻一條大約好似牙籤嘅粗幼嘅一個位置俾佢先。你見到呢度有個少少嘅位置俾佢，然後接實咗，跟住咧佢有4隻角嘅，呢度有4隻角。咁我4隻角咧就請大家咧將隻角對翻你頭先呢一條邊邊，對住佢，然後將隻角覆落去先，就變成一個咁樣。你記得對住條邊喎。咁出到嚟咧就會係咁樣啦，就會係咁，一隻角兩隻角，然後令到去後邊再覆埋呢隻角，再接埋呢隻角，咁你就會變咗一個好似一個咁樣嘅菱形咁樣嘅啦，一張咁樣菱形。OK， 然後呢度係咪繼續你有條邊喺度啊？然後我哋將呢一度咧接一半，記得呢一條邊要對住呢一條邊，我哋再咁樣接落去。呢個係好花你嘅心思，對到啱啱好嘅。咁你接咗之後，接完一邊，然後我哋再接一邊。咁呢一個咧出到嚟咧就係咁樣嘅。咁咧就請你咧幫我咧接15張。接完15張之後咧，咁咧你就會得出有15張嘅紙啦。咁亦都係有一邊摸落去係滑嘟嘟嘅，係咩都冇嘅。另外一邊咧就係打開嘅，係咪？咁好咯。咁我哋要2張，一張滑嘟嘟嘅，再加一張滑嘟嘟嘅。如果你都同我一樣咧，係拼2個顏色嘅咧，咁呢2張咧就要係一樣啦。滑面嘅2張要同一個顏色。
跟住我頭先話我嗰個葉我要綠色啊嘛，咁另外呢一個另外嘅顏色咧，嗱，你見唔見到佢兩邊係滑面咯？跟住咧呢一邊咧係打開嘅，我哋就將佢呢度疊埋先，然後將佢擺落去，見到啊？兩張滑嘅，然後我將佢擺上去滑嘅上邊，滑，明白？滑開，係咪啊？咁跟住咧，呢度有兩張滑喎，呢度有一張開，跟住我哋將兩張包住一張。咩叫兩張包住一張咧？就將兩張嘅滑，然後得一張啫嘛。咁我要去包住佢，就係將佢咁樣包住咗佢。咁你就會成為一個咁樣嘅形狀啦。咁咧就請你咧幫我咁樣接五沓。我哋咧就係滑，然後開啦，有個開口啦。咁我就揾個，如果屋企有夾仔咧，就揾個夾仔夾住先，咁樣夾住先。咁我記得你頭先我就講話要有5塊啊嘛，兩塊滑係咪？兩塊滑，跟住一塊係開嘅，一塊開，然後包住佢。記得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一定要3張紙咧，盡量咧拍齊佢。嗱，咁樣咧就會又長又高又低啦。盡量地希望可以平晒佢，齊輯嘅。跟住咧，你又係夾住佢嘅時候咧，你而家呢個係咁樣嘅梯形向上嘅。咁你夾嘅時候咧，你就唔好咁樣亂咁夾咯。你應該同一個方向夾住佢，咁樣你可以揀咧以個梯形向個斜向上嘅，然後咁樣去夾，咁就夾5組，又係啦，一後兩塊，然後開嘅一塊包住佢，跟住我又係揾翻佢同一個方向，然後夾住佢。對翻齊先，對齊咧係好重要噶。如果唔係咧，一陣間你朵花咧，嗰啲花瓣咧就會一前一後咧，又長又短噶啦。因為我哋好多朋友仔咧都有唔同嘅經驗，所以咧第一朵咧一定會唔係太完美嘅。千祈唔好責怪自己，亦都唔好諗啊會唔會整得唔靚咧，佢就收唔到啊，唔會嘅。其實你所有嘅心意，佢哋一定會收到。又係兩塊滑。加一塊開，然後包住佢。其實咧，當你學識咗之後咧，你哋係可以會越嚟越快。同埋咧，有啲朋友仔咧，佢哋好似呢幾日咁樣啦，佢哋會不停咁樣設計唔同嘅顏色啦，我又會湊七彩色啦，有啲咧就會3層色啦，呢樣都可以自己慢慢往後咧學識咗之後咧，你就自己慢慢研究嘅。好啦，到最後一個咯，又係兩塊，跟住咁樣一塊打開，然後兩塊包一塊，跟住又係夾住佢。咁你就會見到咧，我而家咧就有1、2、3、4、5，全部都要同一個方向嘅。跟住咧，你有2個選擇：一，你屋企咧如果有夾衫嘅夾仔咧，你可以夾住佢兩邊，咁樣夾住佢兩邊。不過個夾仔咧就要真係要個口要大少少，係啦，你睇下佢要，因為五個都真係幾難夾嘅，咁你就咁樣夾住佢。如果你屋企冇夾仔，你就可以，我覺得用橡筋會更加好嘅。咁咧，你可以用橡筋去紮住左右兩邊先，輕輕地紮住，大約翹幾翹，又唔使翹到好實嘅。我係只係俾你咧扶住佢嘅啫，扶住佢，然後我哋又紮住佢呢邊。咁咧，因為咧，我覺得如果用橡筋咧，就冇夾仔咁阻住自己啊，咁你就更加容易睇到啦。咁紮咧，你見到啊，全部係同一樣嘅邊邊嚟嘅，咁樣嘅。見到我淨係下邊係綠色啊，咁就係10+2嘅款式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揾呢隻船嘅中間呢個位，係啦，中間呢個位，你大約咧，其實咧，你開頭接呢個船嘅時候，如果你真係
唔確定嗰個中間嘅位喺邊咧，你可以咧有一接呢個3塊嘅時候咧，你咁樣接嘅時候咧，你可以喺呢度對一對佢，咁樣對一對佢，先擺入去砌呢5行，咁你就中間嘅時候咧就會有條痕喺度啦。咁你一陣間綁嘅時候就好容易啦。好啦，咁我哋紮實咗啦，咁我哋揾咧呢隻船嘅中間呢個位，記得咧喺中間喎。咁咧我哋咧平時咧呢啲係我哋攞嚟紮嘢嘅繩啦。咁我哋紮嘢嘅繩咧，其實咧一卷咧就係咁樣嘅，咩顏色都冇所謂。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呢條太粗啦，做用唔到噶。我哋大約咧搣到咧大約係咁幼左右，然後揾翻個中間位，我哋要用好大力啊！我講咗好多次係好大力。你見到我綁到咧，係扯到去好痕好痕咁樣。然後翹好多翹到去最尾咧，留翻長長先。跟住記得拉實佢，拉到好緊，因為方便你一陣間咧，你接蓮花反蓮花嘅時候咧，太鬆咧，你個花瓣咧就會走嚟走去嘅啦。咁所以咧，你可以擺喺個台面上邊，咁你會見到咧，佢咧記得係向上斜嘅。咁所以咧，你個結咧就要喺向上斜嘅呢個位。喺個底度，個死結喺呢一度，咁就要咧拉到佢好實好實，基本上咧要自己綁住噶啦，扯到佢最實，然後綁一個死結。咁有啲教學咧呢個位咧就係用橡筋嘅。咁點解我自己唔用橡筋，我會選擇用呢一個繩咧？因為橡筋咧，當你一化嘅時候咧，個橡筋一遇熱咧，佢就即刻斷咗。咁朵蓮花咧就會即刻散開。就我覺得我自己本人覺得啦，就冇咁好，即係冇咁靚。咁但係如果係你翹好多條繩的話咧，當你放入個火爐度嘅時候咧，佢會慢慢燒嘅時候咧，條繩會慢慢咁樣斷，然後朵花咧係會慢慢咁打開，然後變成灰嘅。咁呢個就係我自己曾經燒過蓮花嘅體驗。所以咧，我哋曾經都試過用橡筋嘅，但係當用橡筋咧一放入去咧，個橡筋啪一聲就斷咗，跟住就散到周圍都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嘅經驗咧，我就會咁樣做。不過你用橡筋或者用繩喺個中間嘅位置做咧，都冇所謂嘅，大家各人中意嘅啫。咁你就會見到咧有一條長長嘅，一陣間記得剪咗佢，因為我而家把鉸剪唔知去咗邊，所以一陣間記得剪咗佢就得啦。咁你紮到實晒咯，跟住我哋就可以除翻呢條橡筋，就唔需要再用噶啦。咁好咯，我哋就見到一個旋旋咁樣啦。咁我哋就要將佢打開佢。打開嘅意思咧，係將佢咧呢度咧5葉變成10塊花瓣，我哋要咁樣翻開佢。我哋每一節咁樣一節打開，如果佢係咁樣噶嘛，係咪黐實晒噶嘛？我哋打開佢，方便我哋一陣間咧將啲花瓣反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冇咁易睇錯啊。所以咧，我哋要打開佢，盡量地打開大多啲，咁咧。希望可以變成一個咁樣嘅花形咁樣。好啦，變咗個花形咯。咁呢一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放喺台面啦。放喺台面記得啦，又係斜向上，記得斜向上，然後放喺個台面上邊，我哋就開始要反花瓣啦。咁咧，呢度有咁多塊，隨意攞一塊，你會發現每一行。佢有3塊喺裏邊嘅，2塊同顏色向上，1塊另外一個顏色。你見到頭先我哋係10塊同5塊啊嘛，所以咧，如果你同我一樣的話咧，你會有2塊同顏色喺上邊，1塊唔同顏色喺下邊嘅。我哋隨意抽其中嘅一行，攞佢上邊嘅第一張，有3張啊嘛，我哋攞佢上面嘅第一張。然後慢慢睇住咯，
我哋慢慢將佢慢慢向入反。咩叫向入反呢？記得撳住佢，因為呢個過程裏邊咧，你要小心啲。呢個係最靜心，亦都係最挫敗嘅，因為有時一反爛晒，咁咧唔緊要嘅，爛咗會唔會冇功德啊？冇問題，攞個膠紙黐翻去就得啦。慢慢反嘅時候咧，中間呢個見到啊，撳住佢，有時咧你反下咧就變咗咁噶啦，打開晒，唔係咁，記得慢慢一片咁樣，你係一片一片咁樣。慢慢咁樣拉到去中間，而呢一塊唔好咁樣撇開，唔撇開嘅，黐翻埋嚟嘅，咁咧你就會見到咧一塊係咁樣嘅，見到啊？咁好啦，咁究竟我要拉到有幾埋咧？咁就視乎咧，而家第一塊咧就係呢個最入邊嗰個心。如果你想個心好埋，拎住咧你朵花好集中嘅，咁你第一片咧，你就要拉到最高，差唔多係啊，掂到去呢一個位噶啦。但係如果你拉到嚟一半咧，咁你後邊嘅花瓣咪越嚟越闊啦。咁我陣間俾有個同學嘅。有一個今日參加者嘅另外一個俾大家睇啊，佢就會變咗好似而家咁樣出到嚟就會變咗咁樣噶啦，就唔係咁樣噶啦，見到啊？如果你好闊咁樣，第一個就已經咁闊，因為佢要就住你啊嘛，咁所以你出到嚟就會係咁嘅效果。不過個個都靚嘅，冇所謂嘅。咁咧，然後咧我哋接咗第一塊咯，跟住我哋隔離呢一行唔接，然後再接。反呢個，再反呢個，再隔離嗰行，咁我哋係隔住咁樣嘅，即係1、3、5、7、9咁樣。好啦，我呢個反咗咯，我呢個唔反，然後我要反呢一塊，咁我又係向上反啦。記住，慢慢最好咧，其實咧個巧妙就係你首先撳住你最高個位，因為最高個位係最容易，呢個位係最容易爆噶。咁所以你撳住佢，慢慢呢度撳翻佢入去，跟住放低佢，慢慢拉上去。拉上去嘅時候咧，佢會點樣打開晒嘅？記得撳翻住佢，再慢慢一下咁樣拉上去。咁你就完成咗第二塊花瓣啦。跟住又係呢個隔住嘅唔用，我哋攞下一個。嗱，我整快啲啊吓。咁我哋咧就會做咗第一圈嘅花瓣啦。咁你就會見到我哋做咗第一圈嘅花瓣，變咗咁樣4個。跟住咧第二圈咧就好容易啦。我哋記得咧就係，總之你望下呢度剩翻2塊嘅，我哋唔揭佢。我哋開始用剩翻，仲有3塊嗰啲，我哋就揾一個，呢個有1、2、3張，咁我就第二行就用呢個開始啦。咁又係啦，隔住啦，因為你鉗咗呢一個咧，呢個係應該得翻2塊嘅啫，跟住我哋就鉗又係3塊嗰個。咁你就會好容易記得到自己邊一個係未反個花瓣嘅啦。總之你就剩翻嗰啲，剩翻3塊嗰啲咧，我第二轉咧就先做咗佢先。咁又係咯，又係咁樣揭晒上去先，係啦，將嗰啲花瓣揭晒上去。揭嘅時候咧，慢慢揭就得噶啦，唔使擔心。其實咧爛咗咧冇問題嘅，爛咗就黐翻去就得噶啦。咁啲紙咧，除咗喺呢一個衣紙鋪有得賣之外咧，其實咧圖都可以嘅。但係圖咧就唔係話間咧都好 OK 嘅，因為有時有啲紙咧佢燒出嚟個味道咧係非常之臭嘅。
我覺得我買咗咁多間啦，我覺得我今次同喺呢個活動裏邊咧，買俾大家嘅紙咧，我覺得呢一間係會比較好啲，價錢亦都係非常之相宜，都係幾十蚊就有360張啦。咁所以你用15張啫嘛一個花，咁所以其實就我覺得係好夠用嘅。咁好啦，你做完第二轉啦，第二個花瓣已經做晒，係咪？咁你應該咧係全部咧。基本上都係得翻2塊嘅啦，得翻2張咁樣，即係前上下2張。咁我哋而家咧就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就點揾咧？揾2塊嘅中間呢度有一個坑，係咪？我哋就要揾一塊花瓣補上去啦，補上去，然後呢一個唔接，隔一個。永遠都係反花瓣嘅時候，反完第一行，跟住下一行唔反，再下一行先反，係隔住咁樣反。咁當然啦，有時你唔記得咧都唔緊要嘅，係啦。只係咧，如果你咁樣隔住咁樣反咧，朵花咧嗰啲花瓣咧就會一層一層咁樣包住嘅。一路係咁包，直至到咧你得翻最後一層。你包下咧，你就會剩翻最後。你見到我咧，有啲就係綠色啦，綠色係最後一層啊嘛。有啲仲有黃色嘅，你就折埋佢，即刻反埋佢就得噶啦。所以2個色咧係容易睇啲嘅。如果你係同一個色咧，你就會有時咧就要數咯。你就要數啊，呢度仲有2張咁樣，我就要反埋呢2張咁樣咯。咁嗱，我睇下我而家啦，我而家剩翻呢2塊係未反嘅啫，咁我就反埋佢。跟住咧，最後嗰行咧，我哋就唔當花瓣咁樣反上去嘅啦。佢就係咧呢朵花嗰塊葉，就係呢一塊葉啦，就係呢一塊葉。就係呢一塊葉，咁咧剩翻嗰塊葉咧，而家你會見到咧，我而家只係剩翻最後嘅一片啦，最後嘅一片。咁咧，我哋就好簡單地咁樣少少屈曲佢，咁樣屈曲佢少少嘅啫，就變成好似見到啊，好似一朵葉咁樣包住佢。好啦，點樣接咧？我試下呢個俾你睇，呢個咁樣見到啊，咁樣少少。屈上去，然後呢一個少少屈上去，呢一個又係首先打開佢，然後屈少少上去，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個方向同你頭先啲花瓣係唔一樣嘅。所以你記得咧，頭先嗰個2張包1張嘅時候咧，一定要對得好啱。如果唔係咧，呢個過程咧你就做唔到噶啦。咁但係如果呢個過程裏邊你先發現原來你有一張錯咧，唔緊要，由佢啦，下一個接得靚啲就得噶啦，都係一個心意嚟嘅啫，我覺得所有嘢都冇對錯嘅，係啦。咁出到嚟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個蓮花咧10張係一個色，5張係另外一個色，就會變成咁樣。如果你係同色的話咧，就會一樣，就會變咗咁樣啦。咁你就睇下你自己中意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話淘寶呢一隻紙咧，咁我就會喺個留言區度俾埋嗰條連結你哋噶啦。咁咧，當我哋做完呢個蓮花之後咧，我都會一般咧，我哋都會做一個回向嘅。咁如果你本身有念開經文，你就可以念翻自己嘅經文，或者你係本身係其他宗教嘅，你都可以做翻你自己嘅祈請文啊，或者係祈禱文都得嘅。咁我哋佛教徒咧，咁就因為大部分人咧，我哋點解今次活動會選擇心經咧？因為心經會比較短。咁咧，大部分嘅朋友仔都會接觸過心經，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心經。咁其實你問我，你話念地藏經會唔會更加好咧？咁當然會更加好啦。咁所以咧，首先咧，我哋咧，當我哋念經之前咧，當然我哋要請我哋嘅老師啦，佛教我哋最高嘅領導人
就係釋迦牟尼佛。咁所以我哋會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咁就係話俾大家聽，話俾老師聽，喂，我讀你本書喎，咁你都叫一叫聲老師啊，係咪先？咁所以就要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跟住咧，我哋就會有一個開經偈，無上甚深微妙法，8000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咁其實點解呢？即係話一個無上甚深微妙法，一個咁難得到咁深嘅法門，8000萬劫難遭遇。個劫呢唔係一個劫，唔係一個唔好嘅嘢，係一個年份咁解。8000萬生，我咁樣都遇到呢個咁好嘅經文，我今見聞得受持，我今日見到，我希望受到呢個經文嘅加持，願解如來真實義，願希望我可以知道如來所有嘅真理，所有世間嘅真實嘅意思。所以就係呢4句說話啦。咁我哋講完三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然後開經偈之後呢，你就可以讀誦你自己喜歡嘅經文，任何經文都得嘅。咁我哋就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啦，咁我就呢度唔讀啦。咁你可以讀1遍，你可以讀3遍都 OK 嘅，甚至乎108遍就更加好啦。因為佛教嚟講咧，108遍係一個圓滿咁解。咁所以咧，你念完之後啦，念晒咁多啦。咁如果你話我有啲字唔識讀喎，唔緊要嘅。呢個世界好多網上邊嘅，例如 YouTube 嗰啲啊，大家都可以揾一啲你中意嘅法師，佢都會有讀誦廣東話或者普通話嘅心經，甚至乎英文嘅心經都有嘅。咁你視乎你自己中意嘅語言，你就去 download 翻落嚟，去慢慢聽，寫翻啲拼音，慢慢讀。讀錯唔緊要嘅，讀錯有個心就得噶啦。咁你可以慢慢改善，因為每個人讀嘅音最尾讀嘅音都唔一樣，個咒有時個個人讀嘅音都唔一樣，所以唔好去 judge 大家。你讀得啱，佢讀得唔啱，就會冇咗個光。唔係嘅，個個都係有個心嘅啫。咁讀完之後咧，記得做翻個回向，就係呢個回向偈啦。願以此功德，我希望呢個功德莊嚴佛淨土，希望可以令到莊嚴晒成個佛嘅淨土。上報4重恩，希望報翻我所有嘅祖先嘅恩賜。下濟三途苦，即係話下邊嘅餓鬼、畜生同埋所有嘅三惡道嘅一啲苦難。若有見聞者，即係當你念經嘅時候，你都會有好多眾生嚟聽經嘅。當你聽到嘅經，我都會悉發菩提心。我呢一生盡此一報身，大家一齊同生極樂國，就係呢一個回向偈嘅意思啦。所以大家咧就可以繼續跟住讀，就係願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上報4重恩，下濟三途苦。若有見聞者，悉發菩提心，盡此一報身，同生極樂國。咁咧。然後咧，你就可以將功德回向啦。如果你想回向翻俾今次大埔雲福苑嘅亡靈，咁你就可以願功德，你可以將個蓮花捧住佢，或者合十，願功德回向翻俾大埔雲福苑嘅亡靈，願亡靈乘着蓮花往生淨土，離苦得樂。亦都或者將功德回向翻俾我嘅冤親債主，將功德回向翻俾我歷代內外祖先，我嘅爺爺我嫲嫲叫咩名，跟住你亦都可以許願，願我身體健康，願我嘅家人都身體健康，願我哋每一個香港人都出入平安，唔會再有任何嘅苦難，亦都個個身體健康，幸福美滿。呢啲所有嘅願望你都可以隨呢個蓮花去許願。許完願之後咧，如果你想供俾菩薩的話咧，或者你可以供喺佛台啦，你可以供喺你祖先嘅位置啦。咁你儲埋一大袋嘅時候，當你去拜祭祖先嘅時候，你就可以一袋咁樣拎去祖先嘅化寶爐度化寶就可以噶啦。咁咧，當你朋友可能有需要嘅時候，你亦都可以
教佢哋點樣分享俾佢哋點樣接蓮花啦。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功德，亦都係可以令到自己嘅心呢一刻無法去釋懷嘅時候，就用呢個小小嘅時間，讓自己個心安住咗喺自己嘅裏邊，做翻自己心裏邊嘅主人。所以希望我呢條片都可以幫到大家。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善業，幫到亡靈，亦都幫到自己，亦都可以祝福到身邊每一個人。願亡者安息，往生淨土，離苦得樂。願災民過渡難關，走出陰霾。希望每一個聽到呢件事令到你心靈不安嘅朋友，早日撫平心靈。願菩薩加持你哋每一位，希望你哋每一位都身體健康，出入平安。阿彌陀佛。